喂 Benny 啊，做乜今日帶我嚟琴室啊？你點識彈琴㗎？我唔係識彈琴，而係今次咧呢個屋主識彈琴啊！屋主咧間中咧佢都會喺屋企嗰度啦拍片咁樣嘅，所以好希望咧揾我哋嘅時候有個打卡位啊！佢嘅要求咧就淨係得一個嘅啫，就係話今次嘅裝修咧要襯得起呢一座三角琴。今次嘅廚房同廁所咧，我哋係完全冇喐過，淨係拆咗成個廳原有間隔牆啦、地板、冷氣啦，同埋其中一間房嘅一啲家私啊。重點就係咧，今次我哋需要喺25日之內咧，由零咁樣重新打造一個新嘅屋企啊！嗱，一入到嚟呢個客廳咧，首先見到一個好大嘅一個三角琴喺度啦。咁啱啱都講過啦，咁屋主咧都係一個鋼琴老師，經常性咧都會喺屋企彈鋼琴啦，因為經常彈琴啦，驚隔離嘈親鄰居嘛，所以咧隔音咧都非常之重要。嗱，今次咧我哋有別於一般可能你喺琴室會見到嘅一啲隔音台面啦，我哋用咗呢一種嘅木絲板去到做翻一個隔音嘅效果嘅。同時間咧，佢都可以當係一個特色牆啦。你見到所以我哋呢一度咧上邊都會做翻啲滲光嘅層板嘅，屋主都會放一啲獎杯啊，或者其他嘅一啲 display 位喺呢度咁樣啦。啱都講過啦，今次咧我哋要喺一個25日嘅時間裏邊極速完成，基本上咧每一日咧都有唔同師傅工種去做嘅，包括啦你見到我哋玄關呢個位置咧做咗個中空嘅一個鞋櫃啦，埋邊放咗個雪櫃嘅一個櫃，我哋都要安排喺入咗鋼琴之後先至再安裝嘅，所以成個過程裏邊咧都要配合翻屋主佢自己嘅一啲搬運公司啦去完成嘅。嗱，咁其實咧好多時鞋櫃我哋下邊咧都會做一啲嘅離地設計啦。今次屋主就要求咧，我哋除咗做翻離地嘅設計之外咧，就會加翻個燙板喺度嘅，方便咧佢啲鞋咧直接喺度咧抽出嚟嘅時候咧可以攞嚟着啊！嗱，嚟到呢個客廳位置，我哋就用咗一個間房櫃去間啦。今次呢個間房櫃咧，除咗你會見到佢有好多弧形嘅設計之外咧，佢個收納功能都非常之大嘅喎。佢係一個前後間房嘅櫃嚟嘅，前邊啦有好多儲物嘅空間啦。呢個位啦，屋主都係指明啦，就做翻呢個內彎嘅一個位置啦，令到成個空間咧流線型啲嘅，裏邊全部都係啲儲物空間啦。中間做翻個中空位啦，呢個位啦，我哋都配襯咗一個電力路軌啦，顏色都會襯翻一隻香檳金色嘅。咁呢個中空位咧就做翻啲雲石嘅設計，呼應翻今次我哋一個比較優雅嘅一個氛圍啊。另外咧都會有一啲嘅金屬做翻啲點綴咁樣嘅。見到呢度開唔到嘅，原來呢個係一個假門嚟嘅啊！呢個波浪形嘅，我哋一個標誌性嘅純手工做嘅一個櫃門啦，非常之考師傅手工啦，當然好。咁移師到嚟呢一邊咧，就會睇到哇，非常之靚嘅一個拱形嘅一個 display 位啊。後邊呢個位咧，你見到係一個雲石飾面，其實係一個珐琅板嚟嘅。圍邊咧做翻成個滲光燈嘅。好啦，咁啊少少裝修小知識都同大家講下啦。嗱，上面咧見到個分體冷氣啦，咁我哋咧將條喉咧其實就收藏咗喺裏邊嘅。咁都係啦，我哋裝修嘅時候咧就要同師傅去夾好晒每個日子啦。我哋先要將呢幅屏風啦、特色牆啦做咗出嚟先，然後再係去安裝呢個冷氣。個位咧，大家會見到咧，佢多咗一個分隔線喺度嘅。呢個係一個維修嘅單口嚟嘅。日後啦，如果譬如冷氣有咩問題嘅話咧，係可以將佢咧單獨拆咗出嚟去做維修嘅。咁嗱，再望埋高少少嘅位置啦，見到我哋今次咧就做翻成個位嘅一個路軌燈啊。啲路軌燈咧係一啲磁吸式嘅，咁另外嗰邊咧就係一個射燈啦，再過嗰邊咧都會有其他唔同嘅燈珠咁樣，就係配襯翻咧成個風格。啱啱都有提及過啦，今次我哋咧係極速完成今次嘅裝修。之前嘅地板係點咧？睇翻之前啲相咧，應該都會睇到噶啦。依家咧我哋就換咗一個漸紋嘅一個石塑板啊。咁佢個好處就係咧防水啦，同埋係防刮花嘅，同埋咧佢嘅施工咧係非常之快，而且咧嘅成本咧都唔會好高嘅。咁啊，依家帶大家入去個房度睇一睇啦。咁就通過客廳嚟到呢個房間，右手邊係間房櫃。首先講咗左手邊先。咁呢個位咧，其實裏邊咧係有個凹窿位，有個窗嘅。咁屋主都話個窗咧可以封咗佢，因為都要換翻一個大嘅收納空間。所以裏邊咧就做咗一個到頂嘅入牆衣櫃啊，配襯翻呢一啲木色嘅一啲飾面啦，同埋一啲少少條子嘅設計，拱形嘅花線，營造翻成個感覺咧，襯翻晒成間屋。呢一邊啦嘅間房櫃啦，今次間房櫃裏面咧想光啲，所以顏色咧用咗淺木色嘅。下邊呢個位咧就做咗一張隱藏餐台啦，一台4嘅設計嚟，張台拉開出嚟，平時兩個人攞嚟食下飯又得。咁啊台下邊啦，其實呢度咧都會有個儲物櫃，下邊咧其實係有4張凳嘅喎，而凳仲要有佢自己本身嘅收納櫃桶。雖然櫃桶細少少，但係呢一個就真係一個超級實用組合性嘅多功能細屋專用嘅一個心思設計啦。呢邊咧都有個護位嘅喎，因為我哋出入啦容易撞親啊。咁啊床就喺呢個窗邊啦，咁床頭位我哋都唔嘥啦，全部做晒收納空間。見到啦呢個位咧都做翻個台面比較闊少少，咁平時都可以喺度當係一個辦公台啊嘅一個用途咁樣啦。下邊就都係一個收納空間。背板咧都係用翻一個雲石嘅飾面嘅，呢個位咧都會裝翻一個電視機上去啦，而上邊啦都係一個流線型嘅一個設計，配襯翻一啲燈帶啊，做翻一啲玻璃滲燈咁啦。而床頭呢個位咧，因為相對都比較深啲嘅，咁所以呢邊床頭做咗啲 cushion 之餘，其實咧都係會有一個收納嘅一個位置。下邊咧其實都係一個幾大嘅收納位嚟嘅。靠窗呢邊咧都係做翻張4尺嘅雙人床啦，下邊都係一個好大嘅收納空間嘅嗱。
揭起佢幾大收納量。油壓床又見得多啦，通常大部分咧都下邊放篋啦。今次我哋開通咗兩邊，係啦，但係我哋都會加固翻個結構嘅，因為我哋都要兼顧翻咧成張床嗰個結構性啊嘛。埋邊呢度咧，我哋偷埋個位咧，用埋裏邊嗰個空間，所以就唔會嘥。因為一般好多時咧，床頭櫃上邊咧，如果直接通底嘅話咧，好難攞嘅啲嘢。我哋就喺張床嗰度咧，內通翻入去咧，用埋裏邊嘅空間。呢邊咧都會有一啲嘅叫做安全扣啦。如果擔心危險嘅話咧，我哋將呢一個扣扣住佢。跟住然之後先至再去放嘢嘅話咧，咁就安全好多啦。不過咧記得啦，安全還安全啦。好多時有啲客人揾我救命就話：哎呀死啦！依家張床咧落唔到啊，壞咗啊！個原因就係咧個安全扣唔記得咗解啊。記得咧解鎖翻個安全扣先至咧將張床撳落去啦。如果你嚟緊想裝修屋企嗰啲特別嘅物品咧，例如係鋼琴啊、夾萬啊或者啲大型器材嘅話咧，記得一定要提前咧同設計公司講啦。因為一個好嘅設計咧就唔係單單係畫出嚟嘅，係要配合翻你嘅生活需求啊嘛。如果你想喺有限嘅空間入邊咧發揮無限可能性嘅話咧，記得留言話我知啦，記得 follow 我 channel 啊，一有新片咧第一時間通知你。我係 Benny，下次見，拜拜。